即係好多股佢第一浸尤其是港股都係㗎，驚咗先咧就沽晒先嘅。咁跟住咧，定翻啲啦，咁咪睇下邊啲股買翻咯。即係好似而家700啊呢啲都強㗎。睇片之前記得撳開呢個鐘仔 ，subscribe Tasty Money YouTube Channel， 以後有新片你就會收到通知㗎啦。而家其實個市況上咧，個打仗嘅影響係越嚟越少，唔係越嚟越少，係集中翻喺我啲真係有影響嘅我啲股份咯。我覺得嚇。即係 even 你呢個禮拜你油價升㗎，咁大家諗住揸住啲油股啊或者剩又冇死啦，或者揸住隻568咁樣冇死啦咁樣，咁但係其實883今日翻嚟跌嘅，咁當然就今朝本身好 high 爬地，美油好似想上翻100蚊咁樣，咁又係阿 Trump 即係出啲口術咁樣，咁其實而家佢不斷地出口術，無論我哋亞洲時段又好，或者我哋一收市美股啊盤前咁樣，都係出啲口術嚟托一托個市啊，唔好跌咁多啊咁嘅 feel 咯，佢而家明顯地係嘛 buy time 咯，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即係個影響上咧係會冇第一浸咁差嘅，即係你見港股係好衰㗎，係嘛？即係好多股佢第一浸尤其是港股都係㗎，有理冇理咧，大家驚咗先咧就沽晒先嘅。咁跟住咧，定翻啲啦，咁咪睇下邊啲股買翻咯。即係好似而家700啊呢啲都強㗎。今個禮拜咧，啲位啊，其實暫時今日好似我今朝寫即係今個禮拜嘅睇法預咧都係行即係 range 啦。咁但係個 range 係點行咧？咁就25400。就穿就25000咁樣啦嚇，25800如果企到嘅就上邊可能26200咁樣啦，就今朝即係有寫到喺即係呢個圖裏邊啦，係啦，即係9點零出嘅嗰個花旗嗱好撚子嗰度啦。咁你見今朝就係磨住25400，咁再疊加 A 股差嘅，係啦 A 股跌過1%嘅今朝，咁到晏晝拉翻上嚟啦，咁啊就係磨住個25800啦，正而家。咁今朝 A 股咧其實就都幾出奇地跌過幾廿點，唔知點解咁啦嚇你當。咁其實今朝嘅 A 股出嚟三頭馬車數據係靚嘅，除咗個失業率，咁你見工業生產指數啊6.3高過預期5.3，固投就之前減5%就變翻1.8係正數，咁另外仲有啦，零售銷售就2.8%，比預期2.6係好嘅，咁啊國家統計局啦都有講啦嚇，前2個月咧基本上就都個服務消費就擴大，咁另外 CPI 之前就亦都有同大家講咗好啦。嗱，商品消費升級提質啦，前2個月啊，咁啊咩糧油食品啦、服飾鞋帽針織紡織品啦，即係之類嗰啲全部都1成以上升幅啦咁樣。咁連帶之前就係話個 CPI 同埋咧，你見即係啱啱出嚟啲零售銷售數據都 OK 嘅。咁所以今朝咧我自己都有買翻隻安踏啦，之前玩過一轉㗎啦。安踏我哋好似都贏錢嗰陣時，啱啱完咗飄馬單嘢。咁跟住就懟翻落嚟啦已經。咁啊22761啊，今朝俾大家嘅咁啊都係而家冇乜點喐過嘅，全日就係78個幾。咁籠統去搭就係80蚊樓下啦，我覺得2020我覺得都係幾直博啦。指數你首先頭先講啊嘛，即係好似今朝咁寫，你首先要企穩到250啊。今日企唔企到未知啊。你而家個油價又扯緊啦，係啊，我相信油價扯緊嘅話，個尾期有機會回嘅，或而家唔回，可能今晚回嘅，係嘛？咁或者應間尾段係企唔企到258，我都係有啲疑問啊。咁你企到嘅，我咪話睇翻262啊嘛，係啦，262就係條100天線附近啊，係嘛？咁你話個50天線喺265，咁啊下一步咁你企到先，係嘛？咁你所以尾段先再睇啦。OK， 個市就 OK。多謝你睇到嚟呢度啊！記得撳埋呢個鐘仔 ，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Tasty Money 港股直播室，將賺錢變得輕鬆簡單。